哎呦，咳啊！食兩粒瓜子開始咳啊，係嘛？唔係，唔有。你睇呢，人哋買啲咁嘅夢嚟食。酸蒙啊！唔係酸蒙，一啲係我哋啲賣得平，我見啲人賣得貴。一隻2.99蚊，相當於3蚊美金一磅，得9兩。我見你炒酸炒得好食啊！係啊，確實又好食又要。呢啲冇嚟到啲，我都冇會買啲咁嘅嘢嚟食。你講一漂齊例，一漂齊水，一漂齊鹽，咪剩幾多嘢呢？咪啊？係啊，蝕啊！妹仔大過主人婆啊！蝕好多。啲粉絲講為咩事我咁耐冇更新，而家我同啲粉絲報告一下，一日就服侍3隻馬騮，服侍齊一隻就服侍嗰隻，已經翻到屋。烹你一台嘢，翻到屋都想死咁，連飯都冇食得落噶啦嚇！揾你嚟食嘅位飲啊位！哎呀，一陣間我怕咩？又仲有幾條我搣開拎啦。每天主要是伺候3個孩子，哎呀，放暑假東西太多了。也要吃。這個什麼 Costco 買了個披薩是中午買的，剩3塊啊。吃飯了，這裡是老大做的冰淇淋失敗了，但是他不願意扔啊。然後呢，我們開飯啦。哎呦，睇我老豆而家係啲中西結合。冷吞胡煙。呢一嚿披薩係啲西餐，就開始送我哋啲中國菜喎，嚟喎，同你哋講有咩喎？碎肉，哎呦，話都冇講得出嚟你啊！變諗起嚟喎，碎肉番茄炒豆腐，啊，就係細鬼菜啊，就係啲咩？中西結合哦，中西結合，一碟係咩？大白菜炒番茄，炒年糕食嚟3日啊！我認為賭得嘅話，一碟炒年糕。炒舊菜，反覆覆食3日唔會食得齊。今日有隻大菜喎，買嚟一條鉗魚，北方話叫做鯰魚。哦，我哋南寧慶做鉗魚啊。之後呢，我老闆啊，酸梅蒸鉗魚，哇，真係得分啊碟菜啊！考下啊，老闆。考下嚟食飯喎，飲呢嗱！我而家話都講得出嚟啦，我攰到想死啊！啲粉絲問我做咩冇開直播，我而家剩翻半條命啊！冇識我做咩一日咁忙呢嚇，老闆？你分析一下喂。同我以前啲命一樣嘅命運啊？係咩命運？係嘛？問題只係我一日咁忙，我冇揾得到錢喎。我而家一日我就服侍下3隻鬼仔啊！嚇？冇揾大一擺都係冇揾得錢啊！OK， 係咁證明我得心理平衡啲啊！你啲心態冇得喎，老闆嚇？得㗎，你搣齊要洗手喎，洗手喎。洗痕咯喎。係喎，阿姐撚落啲手腳痕啦喎。以前我冇搣得靚，而家仲搣得怪啊，老賴啊。而家老賴啊。老賴咩都硬啊。皮粗肉厚啊。係對。皮糙肉厚。耶。吃飯啦，這個這麼水的視頻就拍到這裡了。哎呀。先不直播了，等那個小朋友開學先啦。哎呦，累得哦。係咩？阿隻老闆講咩？老闆講。冇倒酒，佢都冇嚟人做。哦，阿隻老闆冇幫佢倒酒，佢冇嚟食飯啊？有回事。哎呦，飲啊！還有一個菜忘記介紹了，蒜香豬腳，這個是豬蹄。肥的，吃飯了。